喂，小媛姐姐聽唔聽到啊？係，你講啊。係咁嘅，小媛姐姐，我最近因為啲家庭事搞到好煩啊，就想問聲你係咪每個女人結咗婚之後都會變到咁小氣嘅？係咩事啊？唉，其實我同我老婆以前感情都好好噶，仲唔知點解一結咗婚，佢好似變晒，變到好計較，好不可理喻啊！我啊做得我哥兩兄弟啊嘛，過年前呢，我哥同我嫂做鬧離婚，咁我阿嫂就丟低咗佢兩個侄仔去咗出邊打工，佢哋兩個都鬥話鬥氣唔要個細路仔。我媽媽又好唔忍心，咁我可能唔理噶，所以我媽就叫我將嗰兩個細路仔接到嚟我哋屋企住住先咯。其實都唔使我老婆點樣去照顧嘅。咁係邊個照顧啊？我媽咯，都係我媽照顧嘅。雖然我嗰兩個仔喺我度住住啊嘛，但係都唔使我老婆點樣照顧嘅。我老婆而家又有咗 BB，可能就落班要佢返嚟幫手煮下飯咁啫。但係呢，而家我兩個侄仔過嚟我屋企住咗1個月都唔夠，佢而家就好大意見啦。有咩意見啊？又話自己懷孕好攰啊，抬住 BB。其實佢個 BB 抬到而家先第3個月，根本同埋平時冇乜區別嘅。返到嚟咩嘢都唔做。我媽講咗佢一下，佢叫做黑口黑面。即係比較懶嘅平時。以前都唔係咁嘅，但係唔知呢段時間好似做，我都唔係好清楚，就覺得佢成個人變咗咁咯。唔係，我想問下你咧，咁佢陀咗 BB 啊嘛，陀咗 BB，你覺得佢同佢冇變係咪？你嗰個回音好大啊。咁而家有冇好啲啊？就係即係我老婆而家有咗 BB 翻到嚟都唔幫手咯，咩都唔做。我阿媽就話咗佢一句，佢就黑口黑面咯，搞到我媽都好唔開心。你有冇知道咧？呢件事咧，即係佢呢個問題咧係好基本嘅問題，因為佢有咗 BB 啊。唔得噶，我冇歧視男人啊，係佢真係有回音啊。因為咁樣咯，咁我就同你講一下，其實點解我咁想我屋企人想將佢搞好咧？就係因為我屋企人好窮嘅，以前啊，我老豆又走得早，係我哥供我讀大學噶嘛，咁我冇理由唔幫佢照顧兩個細路仔噶。佢好似一直都好唔理解我咁，所以我就想約佢上嚟直播間，希望大家一齊同佢傾下偈。我都想你幫手協調下我哋之間嘅關係。我覺得唔係啲咩大事啊，一家人就唔應該咁計較。我阿哥都係一時落魄啫，就可能一時做錯咗。如果我哋都唔幫佢，邊個幫佢啊？你話啱唔啱啊，小媛姐姐？即係你嘅意思係唔得啊，太大音啦。而家還好。就係一件咁樣嘅事咯，我就想你幫幫我咯。咁你嘅意思即係約咗佢係咪？係啊，我已經約咗佢啦，佢上嚟直播間呢度嘅。咁你約佢啊，你約佢啊。但係我見唔到有人連咪上嚟喎。喂，佢冇人連咪上嚟啊。你幫我睇下啦，佢點解冇連上嚟嘅？等下先吓。好。我發個信息俾阿亮仔先。我見到有人連咪。喂，係你好啊，點樣啊？你係咪我唔知道你係咪啱先呢個男仔嘅太太啊？係啊，小媛姐姐。係。其實咧，我前幾日咧我都有連過你噶，嗰時候咧我有啲事情，所以今日咧同我老公一齊約上嚟傾下呢個問題咯。即係你哋兩個約好上嚟嘅，你之前就連咗上嚟噶啦。係啊，有個，但係嗰時候我有事情啊嘛。我記得你啦，你之前連過上嚟澄清嗰個女仔係咪？係啊，你仲記得我啊？係，我記得，因為有個人連咗上嚟，有人話我故意 cut 咗你落去，你連咗上嚟嘅。唔好意思啊，誤會咗你，俾人哋。唔緊要，咁你兩個講啊，係點樣咧？即係我先講下佢講嗰啲問題啊。其實咧，我想同你講嘅就係咧，睇哥啊，係個無底洞嚟噶。咁你知唔知啊？即係我老公嘅大嫂係點樣會同佢哥嘈交離婚嘅咧？因為咧佢阿哥經常喺外面打麻雀啊，又輸咗啲錢，輸咗之後咧就問我家婆攞錢。依家咧仲將兩個侄仔有啲興趣班啊，同埋啲反正啲費用啊，全部都輸埋啊。況且個哥啊，舊年啊都俾人炒咗啦，到依家一直都冇工作，經常問我家婆攞錢。我家婆嗰啲退休金啊，全部都偷偷俾咗佢。係咪啊，哥哥仔？係。你繼續講呢個女仔，你講啊男仔。咁佢有困難，幫下佢好正常啊嘛。係你話困難幫咗好正常，即係俾咗就俾咗啦，我都未計價埋。因為呢啲錢唔係我噶嘛，我都唔理得。咁我家婆依家喺我嗰度住噶，喺我哋屋企啊，咁我哋照顧佢都好應該，我冇意見。因為嗰個咧係我老公阿媽嘛，咁都係我婆婆嚟噶。係。但係佢兩個侄仔，個老豆老母都仲喺噶，咁點解話仲要我哋負責咧？你話係咪啊？咁你個太太又講得正常噶喎，咁你大佬又喺度，係咪先？咁你嗰個你個大嫂又喺度，點解要你哋負責咧？呢個哥哥仔？嗰個係我親大佬嚟噶嘛？咁親大佬，你親大佬係咪唔舒服啊？你邊度唔舒服，邊度唔自在啊？佢係咪有手有腳啊？咁佢哋兩個都唔去，咁唔要細路仔，咁我哋唔通唔理咩？唔係啊，咁做父母嘅都唔理嘅話，咁點幾時輪得到你哋理啊？咁我哥而家有困難啊嘛。你阿哥嘅困難來自於邊度？我困難，但係咧你手冇困難啊嘛，因為我見到佢喺朋友圈度啊，仲到處去旅遊，影咗咁多相，而且啊，你阿媽成日偷偷咁每個月都俾好多啲退休金俾佢，俾佢支持。
跟住仲次次都問你攞錢俾你阿哥。咁你點解你咁小氣？佢兩個細路仔咁細個，咁連呢啲事我哋大人幫得到嘅話都唔幫下咩？幫得到，但係依家咧你幫得越嚟越多啊嘛！你幫到幾多？如果我唔查你個賬啊，我都唔知你俾咗咁多錢㗎。而且你一直都唔講，都係你媽見到我哋兩個嘈交，佢先唔覺意將啲事情講出嚟啊！仲話我計較，仲話等佢仔，等佢大仔咩揾到工賺到錢會俾翻我哋。但我依家我係陀咗有 BB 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大家係一家人，其實我都冇打算話同佢計咁多㗎。但係咧，但係乜嘢？但係咧，我老公啊，佢話佢大佬唔夠錢，幫佢兩個侄仔交嗰啲咩垃雜嗰啲費補習費，仲叫我先借幾千蚊俾佢阿哥先交喎，我肯定同意啊！即係之前轉咗錢嘅，佢自己偷偷轉錢，佢而家叫你幫手係咪？係啊，依家直接開口嗌我咯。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如果係你會唔會幫啊？咁你繼續講啊！佢仲話我小氣，咁佢作為我老公，佢話我小氣喎。咁我就話，咁呢兩個侄仔啊，有老豆有老母，佢哋兩個都唔管，咁佢哋唔管咪送去派出所去咯。咁家婆喺度喊咯。我老公，其實我同我老公離婚，因為啲事情咧同我發火發脾氣。你發咩火啊，後生仔？咁佢話去派出所，你發咩脾氣啊？我哋兩兄弟一條腸出嚟㗎，咁樣都唔幫都唔係冇人性啦嘛。咁你睇睇我媽都幾廿歲咯，我以前我哥都成日幫我，都幫過我好多，你都唔可以體諒下咩？明明係有家庭嘅人，點解要將佢送去派出所啊？即係你成日都話你阿媽年紀大，又話你哥唔咩？咁問題係佢爸爸即係點講咧？佢係以前幫過你，問題佢而家有手有腳噶嘛？阿嫂仲去旅遊啊嘛？咁唔送去派出所，送去邊度啊？咁一家人大家都係我都係為咗頭家好，但點解要咁樣做到咁樣咧？做到咁樣，點解仲唔可以大家？你仲有啲嘢未講出嚟嘅？乜嘢啊？你講埋。你成日都話你阿媽養你咁大唔易，佢唔易係我導致佢唔易嘅咩？後嚟啊，阿媽就哭住求我，咁我同意幫佢最後啊，即係幫佢啲侄仔交啲雜費啊嘛，係咪？但係依家你知唔知佢依家又想做乜嘢啊？又想同我商量話叫我將我依家出租嗰套房借俾阿哥住啊？點解咧？佢冇地方住嘅咩？因為佢阿哥啊偷瞞咗全家人啊，將嗰套房抵押咗。佢之前咪爭咗好多錢嘅。因為佢哋都知道我依家咧係有一套房係出租緊嘅，每個月都有2200嘅啲收入。嗰套房咧係我分錢嘅，係我自己結婚之前我自己個工資，同埋咧我阿媽又幫咗我啲啲嘛，我係一次性付清噶嗰套房。咁你都係一個小富婆嚟噶。唉，點講？我而家我阿哥有難啊嘛，咁作為家人幫佢分擔下唔應該咩？應該乜嘢啫？咁你阿嫂都唔知佢抵咗啲錢，抵咗啲樓層出去噶，後面又話瞞唔住啦呢件事情。依家你大嫂走咗啦，你要我嚟幫，我憑乜嘢啊？係咯，憑乜嘢啊？咁唔係我哋係一齊共同去幫佢，唔係話要你一個人承擔晒所有責任啊嘛。咁問題係我問你一個問題啊，你講啊妹妹仔，佢話唔係一個人嘅話，問題係佢點解要你呢間屋係租咗2000幾蚊係咪？係我租出去我都有收入2000幾嘛係咪？咁你而家係咪叫佢轉租俾佢阿哥啊？佢阿哥付翻2200蚊俾你哋啊？肯定唔係話轉租啊，肯定話嗌我直接俾佢哋住啊。咁你制唔制啊？咁你嘅意思係咪咁樣啊，哥哥仔？咁呢度係我哋兩夫妻嚟噶嘛？點解要咁計較咧？我哋嗱，頭先你仲話嗰啲人，你話唔係我一個人承擔，唔係乜嘢？咁我冇可能話長期幫佢哋養兩個細蚊仔係咪？你話同我商量話嗌我將呢個樓層唔出租，話借俾佢住，佢依家冇房借，住得耐係咪變成咗佢噶啦？倒數第一咪，你好啊，你講下你嘅見解。你好，我想問下呢個男仔啊，咁你阿哥犯嘅錯，點解要你老婆嚟孭飛咧？請問？佢真係走投無路啊嘛！而家佢點解走投無路咧？就因為你同你阿媽造成今時今日嘅。如果今日佢幫咗佢，啱先你老婆講得好清楚啦。咁呢間屋以後就會成為你阿哥同埋，或者係你係犧牲品嚟嘅，你知唔知？佢而家暫住啫，佢又唔係一直住落去。咩暫住？咁之前佢都話賭錢都係砌成都係暫時噶啦。咁點解會搞成咁咧？佢兩個小朋友有父母嘅情況底下，點解會令你哋嚟照顧咧？我覺得你老婆講得好啱喎。嗱，如果呢個姐姐你小朋友都未生，你亦都有咁嘅經濟條件，我覺得你應該考慮下你個婚姻咯。我而家寫嘅係我老婆嘅名，但係就係借嘅啫。佢而家暫時冇地方住。我唔借得唔得咧？如果你老婆唔借，你會點咧？我哥知錯噶啦。就因為你有咁嘅細路，公司咁樣。點樣啫？大家都一家人。你乜嘢都話一家人，你就道德綁架人哋一家人。咁你為你外母屋企做咗咩貢獻啊？一家人嚇，考慮晒。好。而家呢個你哋唔好咁小氣啦。大家佢係我親阿哥嚟嘅。你大方，咁你大方，你為你外母屋企又俾啲錢俾佢啦。俾啲房俾佢哋啦，你大方啊！借咗一定要借，都係借係肯定係借住先嘅。我阿哥暫時冇辦法嘅啫。佢點解大家都要咁為難佢咧？乜嘢都話暫時，佢把自己嗰間一個賭徒嘅心理，你明唔明啊？如果佢話今日佢得咗乜嘢病，或者佢買屋唔夠錢，或者佢好努力咁做咩生意，點樣咧可以幫下佢？呢啲係好應該。
但係佢而家係去賭完一次又一次，你哋幫佢，你唔係幫佢，你害咗佢啊！唔係，我想問下你咧，如果借嘅話要借幾耐啊？暫時嘅啫，佢借幾耐啊？過咗呢段時間。可唔可以出去租住咧？咁我而家都有收益噶嘛，係咪啊？阿妹妹仔啊，佢而家係咪有收益啊？呢個妹妹仔，唔係你間屋有收益噶嘛？咁我點解要每個月少2200蚊去幫助佢咧？係咯，我肯定唔接受嗰啲噶嘛。再加埋乜嘢？佢阿哥依家賭徒，到時咧叫我屋企一直即係賴喺嗰度，咁我即係你驚住咁樣？係啊，過渡嘅啫，都係呢1-2年左右。等我哥。小圓，我想問一問個男嘅，你話你哥哥而家好困難，冇屋住係嘛？係啊。咁可以咁啊，唔使喐你老婆間屋啊，叫你哥哥出去打工，揾啲包食包住嘅工，佢咪有屋住咯，又可以照顧埋嗰2個小朋友，係咪？咁佢包食包住，佢點照顧2個小朋友咧？我又想請問。佢而家都唔會照顧嗰2個小朋友啦，都喺你屋企。首先叫你哥哥解決佢自身問題先啦，包食包住揾份工。好啦，每個月俾幾多錢你阿媽去照顧嗰2個小朋友咯。阿妹妹，嗱，如果而家你嘅大伯出去揾份工，嗰份工係包食包住嘅。咁樣每個月喺佢工資度俾些少啦，唔好話俾好多啦，可俾1/3翻嚟你家婆度，養住嗰2個侄仔，你同唔同意咧？我接受唔到2個侄仔啊，因為我依家係陀咗啊嘛，係咪？係我知道，即係而家佢個大佬，佢大佬已經係養唔到個小朋友噶啦，2個都唔理，咁我一定要喺你哋屋企咁樣嘅情況下，佢唔喐你間屋，佢揾份工包食包住嘅，咁啊俾翻啲撫養費啊、生活費俾你哋養佢暫時養住個小朋友先。暫時呢個暫時好長性嘅暫時，係好長性㗎。我係你，我就一定會俾。嗱，我話俾妹妹，我係你，我一定會俾。我都接受唔到，人哋有父有母，佢係唔會俾費用㗎，因為嗱佢嗰隻行為咁耐啦，一直都未改變過。我知道好難改㗎，所以阿妹妹，好似頭先阿永恆話事解，考慮下自己啦。如果你有能力嘅，你呢個老公冇辦法㗎，人哋話扶弟魔，佢扶哥魔。仲有哥哥，你大佬永遠都唔會變嘅。唔係妹妹，你諗下啦，人哋親生母親都可以狠心喺佢嗰度捐出嚟嘅，人哋都唔睬，咁你都要為你自己個小朋友着想噶，冇咁蠢啦。如果咁樣嘅話，點樣存到錢啊？如果咁樣，世界上好男人多得很啦，冇話你仲係個小富婆。係啊，所以我依家咧搬翻我外家嗰度噶啦，我依家住嗰間房，都係我阿爸阿媽嚟幫我交個首付，後面咧係我哋2公婆一齊供嘅。唉，其實我依家講實際啦，我唔係幾想同佢過啊，個家頭大。老婆啊，你唔好咁小氣啦。你咁樣就啱啦，呢個人冇錯。哥哥，你話你老婆小氣，我覺得點樣為之唔小氣？係咪你個侄仔侄女有父母，父母都唔養，要你老婆嚟養先至為之唔小氣？係咪咁啊？哥哥，即係你老婆唔養嗰2個侄仔侄女就好小氣。我覺得你真係冇愛你老婆啊！冇出息嘅，一啲用都冇咁好嘅老婆，唔識珍惜，佢都唔鬧一句佢阿嫂，都冇話佢阿嫂生出嚟個小朋友唔理，亦都唔話佢阿哥，話佢老婆，簡直係第一渣男，都唔係咩後嘢嚟嘅，走得快好世界添。佢唔係第一渣，永恆佢係天花板上㗎啦，已經渣到，仲要喺度怨個老婆。多謝呢個朋友仔眼鏡啊，多謝晒。仲要話個老婆懶，哥哥你知唔知陀 BB 嘅孕婦係好辛苦㗎，好攰㗎。你話佢翻到嚟唔做嘢唔成，你唔幫不但止，仲要話佢懶。你有冇體諒你老婆陀住個 B 嗰啲辛苦法啊？其實未聽到你體諒過我養得唔得啊？我唔使佢養，嗰2個細路仔。咁惡嘅呢個唔使啊！點解有本事話你出租套屋俾佢咯？你1個月俾1000蚊俾佢阿媽帶。2,500蚊俾我大佬先渡過呢個難關，咁好難。有咩難關啫？你叫你大佬出去揾份工做得唔得？都包食包住，點解你唔叫你大佬去揾嘢做？要你老婆俾間屋佢住，你都唔同意你大佬出去揾嘢做，你有冇搞錯啊？你真係要考慮下，姐姐阿妹妹，你要考慮你個 B 同你日後嘅生活嗰個幸福。呢個男人冇用㗎。陀住邊佢都唔關心你，唔體諒你嘅辛苦。我仲諗過話同佢過唔落去，但係咧我依家又有咗，佢又唔體諒我，同時咧佢一直因為呢件事咧，只係要求我唔將嗰套房租出去，係話一直都話俾佢大佬住先，一直都係以呢啲嚟住咗一世㗎啦。講俾你聽，妹妹，如果一個男人真係愛你，你唔好理佢有冇錢啊，佢嘅能力係去到呢度嘅，你唔好理佢有錢你冇錢，2公婆共同去奮鬥。但係如果當你懷孕陀 B 嗰時，呢個男人係唔體諒你嘅，證明呢個男人係唔愛你啊！知唔知啊，姐姐？我唔係話教你離婚嚇，我唔係教你，我係叫你認清楚呢個男人到底愛唔愛你。姐姐你自己睇下，你諗下，你睇下呢個男人所做嘅嘢。我未聽到佢講話，哎呀老婆你頭得好辛苦啊！話你懶喎，話你翻到嚟唔做嘢喎，哇陀住個 B 啊！作為個老公都唔體諒下個老婆，仲要咁多怨氣，你覺得你個老公係咪真係愛你啊？仲要話你？你冇講為乜為乜？3個月，3個月係最難，最咩都唔做，就係瞓覺啫嘛。梗係啦，好攰㗎嘛，你知唔知啊？哇！我壓住把火，我唔敢大聲，費事小遠個直播間俾人陀。唔係啊，咁你嘅意思即係話咧，一開始陀住係唔辛苦㗎。我講俾你知，有啲人咧陀住咧會，佢淨係識得瞓覺，可能或者係會成日眼瞓咧，會唔會啊？唔係啊，小遠，3個月我係未定㗎。我嗰陣時啊，我陀嗰時啊，我3個月你知唔知啊？食完飯要馬上瞓，唔瞓我就出翻晒嚟㗎啦。一食完我就要喺張床度。
即係唔知點解就係咁，因為每一個人嘅孕婦嘅身體情況唔同，3個月、4個月前係好辛苦嘅。你懶就懶啦。6個月就好啲。咁係佢懶咪啊，哥哥。你阿哥近啊，你阿哥同你阿嫂好近啊，近到仔都唔要啊。咁嚟話你老婆嗱呢個人啦，如果真係個男人都講唔出呢種話。我媽都講啦，佢係專登㗎。我老婆翻到嚟咩都唔做，咩家務都唔做。咁其實你可以做啊嘛，咁你可以做。我攞翻。點解你唔可以做家務，哥哥？你有冇體諒下你老婆大肚啊？你老婆係幫你生 B 啊！喂，你咁講嘢嘅你，仲要話你阿媽話佢專登，你阿媽係咪女人嚟嘅啫？你阿媽肯定未屙過嘅，呢兩個唔係喺你阿媽個圓圈度出嚟㗎。講嘢啫，你阿媽。我阿媽以前佢生嗰陣時啊，都唔係咁噶啦，係咪以前生到一直做到而家嘅？每一個女人每一個年代都唔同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你阿媽就係因為以前做嘢生你兩個廢柴咯，蠢材咯，咁小心啲啊，注意講嘢嚇。因為咧，我哋都唔知道。永恆，佢兩兄弟都唔係啊，佢阿媽個圓圈度出嚟㗎，冇辦法，佢阿媽未經歷過啊。以前你阿媽就好似做嘢夾親個樓啦，先至咁傻啫。如果你阿媽好似你老婆咁啊，瞓覺都冇咁傻啦，生你出嚟。我都有幫手啊，我仲有帶2個侄仔。邊個冇做嘢？我都一直有做嘢㗎，做多啲嘢，多啲運動先好順產出嚟啊！我媽以前就係順產我嘅。妹妹，我對住你老公無語啊！你自己諗下啦。你日後為咗你嘅 B 同你嘅日後，你自己諗啦。你嘅幸福你諗，你對住呢個老公係冇幸福㗎。一個女人最幸福係陀 BB 嗰陣時㗎。個老公係好照顧你㗎，陀 BB 嗰時啲老公。如果呢個老公咁樣嘅，我覺得佢不配為人嘅夫，亦不配為人嘅父。係啊，我好想我老婆順產㗎，佢咁樣做多啲嘢仲可以順產，都唔使受剖腹啦。邊個講俾你知啊？順產係啊，你想要我做嘢啊？你想要我做嘢，你一直就係話啲可以順產乜嘢？你眼入邊啊，即係得你兩個侄仔啊，得阿哥啊，得阿媽啊，根本冇我。咁即係話你係排最後一位。阿妹妹，因為你老公係一個扶光魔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日後你生完啦，佢都係嗰兩個侄仔為首嘅，以大佬為首嘅咋。係你好啊，呢個姐姐仔，你又評論下，你又有咩見解呢？阿小月，我落去啦，俾其他人上嚟評論啦，我唔好壓住個位啦。啱啱嗰個哥哥咪話3個月好即係睇你冇變化嘅，我好想講下啫。我想講下啫，你聽我講啦，我依家都差唔多3啦，但係當我哋女人咧嗰啲孕激素咧去到幾十萬嘅時候咧，真係好難受。點難受法啊？你講下俾佢知。嗱，我見到有好多啲師奶、一啲女仔啊，啲年輕嘅女士練咗上嚟嘅嚇。雖然我唔嘔啊，但係咧，哇嗰個胃啊，日日到黑啦，脹到好似想嘔嗰啲，然後又食唔到嘢，然之後咧瞓覺又瞓唔到啦，然後我側住瞓又唔得，即係好似人嗰啲病人啊，要半坐住先瞓得着㗎。即係然之後佢話佢老婆連飯都唔煮，你有冇諗過你煮飯嗰啲油煙啊對小朋友都唔好，而且你先3個月，你萬一個唔覺意即係搞到咩咁，你連自己個 BB 都冇埋，咁你點好啊？你點解唔諗後果嘅？大把都係大肚婆啦，點解人家得我哋自己唔得咧？大把男人啦，點解其他男人可以做到嘅嘢你唔得？我老公翻嚟佢都煮飯俾我食，乜嘢家務都唔使我做，點解人哋可以做到你唔得？我阿媽講啦，大肚婆啊，應該多啲運動啊。佢依家唔適宜運動啦，佢要去到晚期先運動㗎，佢依家都未穩定，你叫人哋去運動，你想運動埋嗰啲走啫係咪啫？你係咪唔想要啫？即係你要嗰2個侄仔夠啦係咪啊？即係自己嗰個唔要係咪？我之前我同我哋去睇嗰陣時，主任都教我啊，嗰陣時5個月左右咧，你叫嗰個主任拜拜啦，人哋先3個月，有乜可能叫佢多啲運動嘅啫？咁你老公肯定係一個妻管嚴嚟㗎啦，咩都聽晒你話。我同你講唔係，係佢知道我自己辛苦，佢每日都問我邊度唔舒服，邊度有變化。人哋係要去學識做一個爸爸，唔係學識去點樣去管嗰啲咩外甥。我同你講啦，咩侄仔，我同你講，你個責任係做一個爸爸，做一個老公。一家人邊有得咁分？我要係爸爸，我都係我媽。你老婆唔係嫁俾你大佬啊嘛，係嫁俾你啊！點解要去管你大佬啲嘢啫？佢唔係嫁俾你大佬啊！你搞清楚啊，唔該。倒數第一位係邊個嚟㗎？咁你想點啊，青？呢拎嚟。我想點？我而家你都翻嚟，阿青，咁你聽我講講先啦。你而家想點？你而家要懷孕啦，我真係好擔心你。你不如你翻屋企啦，我話。其實咧，點解咧？你個大佬有細有腳，你唔責怪佢。大佬呢件事你解決唔到，我翻唔到去啊。佢即係話咧，希望你解決你大佬呢件事啊，哥哥仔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咁點解決啊？呢件事唔係，聽我講埋先啦。點解你大佬啦？佢有嗰啲人，你唔責怪佢，反而責怪你老婆懶嘅？懶又點啊？結咗婚一定要做奴隸嘅咩？真係，還有啦，你大佬咧嗰啲咧，就算叫佢打工都治標不治本。有啲嘢咧，即係雖然殘忍啲講句，佢差嗰啲賭乜債，差嗰條數大嘅情況下，我寧願去舉報佢，等佢拉入去，慢慢改造，兼且嗰啲債係唔使還嘅，因為唔合法。幫到佢一次，幫唔到第2次。我明白你呢個係做阿叔嘅話咧，見到呢集咧覺得唔好，會心軟，呢樣我理解。但係咧有啲嘢真係幫到1次，幫唔到第2次㗎。問題喺你阿哥嗰度啊，喺你幫你哥幫得太出面啦，你都唔顧及你老婆感受嘅。嗱咁樣啦，阿哥哥，我同你講，你走去同你阿嫂傾，你同你阿嫂或者你阿哥傾，你睇下點樣。反正呢兩個小朋友咧，我就唔理㗎啦。如果你咁得閒去旅遊嘅，唔該你照顧翻你2個小朋友，唔得嘅揾法院嚟去傾。
你做乜將啲問題全部咁兩個細路仔咁可憐，咁點算啦？咁你點解唔去怪你阿嫂啊？你點解唔怪你阿哥怪你直播間嘅人啊？我真係覺得你好搞笑啊！你嚟搞笑㗎！你兩個侄仔可憐，你個 B B 唔可憐咩？你嚟怪我哋直播間嗰啲人，我哋直播間啲人非要同你養仔啊！你老婆非要同你養個侄仔啊！咁你阿哥阿嫂乜嘢都唔使做啊，一個去旅遊，一個去砌情上啊！哦，你哋個個都係人才嚟嘅噃。小朋友係無辜㗎，間唔中幫下適當，即係適當下幫下係好合情合理，但係咧唔好應該下下咁幫，佢父母都唔理啦。搞到咁大做咩啊？我幫我大佬唔得咩而家？咁樣啦，叫你兩個仔翻你即係你嫂娘家嗰度住啦。係咯，你嘅心態係點樣㗎？呢個阿青啊？我心態講真啦，佢成日都唔及住我個感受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佢成日口話，哎呀佢阿媽辛苦，我途緊又唔知我辛苦要去做嘢，又唔體諒過我。你媽辛苦唔係你老婆造成嘅。而且佢成日都話，佢哥以前幫過佢，係幫佢好感激佢，係咪啊？但係呢啲唔係話綁架我噶嘛，唔係綁架我嘅理由噶，係咪？咁佢哥幫佢，但係唔係幫我啊？依家係要我嚟付出啊！等，下面嗰個等好嗰個女人大晒全世界要圍住你轉，你有種你連上嚟講啊！公平嗰個。而且佢一分錢都未俾過我噶，仲將啲錢今晚啲生活費全部都俾晒佢。人哋都話一句話長貧難顧啊嘛，咁我都幫咗。咁大佬而家真係走投無路啊嘛，間屋又抵押咗，老婆又走咗，兩個細路又咁細個。咁係咪佢自己造成㗎？哥哥係咪你大佬一手一腳造成嘅？憑乜嘢佢個錯唔要你老婆嚟承擔？你話細勇姐咩等好啊？又是。要嗰隻仆街上嚟嘛？哎呀，你講封號啊！唔好叫佢等好街佬啊！下面嗰個等好啊，肯定冇老婆嘅嗰個，佢有老婆家庭都唔幸福嘅。阿哥仔，其實你係咪想求和嘅啫？點解你求人你仲好似奉旨咁啫？係啊，求人你唔應該咁樣嘅態度啊，哥哥你惡死能登。唔係你其實我大佬而家真係知錯啊嘛，我真係好想阿青翻嚟我身邊嘅。唔係你聽我講啦，你幫你大佬咧，你係幫飽佢，嗰啲係人哋嗰個女人嘅，你冇本事你幫乜鬼咧？你成日都話佢知錯，佢行到呢步怪得邊個啫？佢自己又唔上進，又唔去搵嘢做，成日都要我哋嚟兜底喎。咁一樣一步啊！佢哋親生噶，咁一樣一步責任噶嘛，唔應該我嚟承擔嘛。人哋帶緊好噶，你講唔可能話一直咁樣照顧住佢噶。全世界個女人一人一啖口水都浸死你啊！咩停一停。嗱，一人讓一步。首先你話想你大佬去你老婆間屋度住又冇可能，咁樣咧，你幫你大佬租間屋俾3個月屋租啊，等佢慢慢換一換佢先啦。幫佢喺出面租間屋俾3個月屋租，等佢慢慢換一換佢先。唉，冇得租嘅，二拎佢一租咗，佢根本就停唔到嘅，佢仲要咩嗰啲屋租添啊！咪幫佢俾3個月屋租啊，等佢換一換佢咯。3個月後啊，你住街又好住邊度都好啦。你覺得呢條僆仔會忍心佢大佬仆咩？佢唔會㗎，緊心。佢哋都係我啲親侄仔嚟嘅喎，咁我冇可能睇住佢受苦㗎，你就幫我一齊得先。點幫啊？幫佢咪無可厚非嘅。點幫你嘅意思係？唔好理，大個唔好理，細個我哋可以理。我同埋阿青一齊幫佢去處理下佢暫時嘅問題咯。點處理？都唔係永遠㗎。點處理？你講俾我知點處理？佢兩個細路仔又咁慘，咁我哋咪接佢兩個細路仔翻嚟住先，你間屋俾佢住到先。我覺得你身為阿叔嘅你可以，兩個大人有手有腳嘅，叫佢自己搞掂。即係嗰個女仔而家呢個女仔又讓一步，因為兄弟就好難講噶。我哋做女人嘅永遠唔明白到兄弟佢哋自己手足嗰啲情況。即係勇姐，你嘅意思即係話咧，兩個細佬哥我可以幫你養住，但兩個大人咧你就出去住啦，就係咁樣。係啊，大前提嗰靚仔要聽話，如果唔係俾我刮㗎。如果係一唔聽話就打。咁我想問下咧，佢啲生活費咧都係阿叔要俾埋，係咪？唉，冇辦法㗎，鬼叫佢兩兄弟咩？呢啲冇得，即係只入得入邊變啫。你咁樣大佬見到啲侄仔侄女又覺得唔好啊，其實自己心都難受嘅。我為咗你，我做都做唔夠多嘅咩嚇？你心入邊啊，即係真係只有你嗰頭家嗰頭大家你阿媽同埋你大佬兩個侄仔，你幾時話真正個為咗過我啊？真係冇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得嚟，我真係受夠咗啊！知唔知啊？好難受㗎。我唔係，我想問一個問題啊，即係你嘅意思，你哋嘅意思就博間嘅朋友仔嘅意思，即係話咧，要呢個女仔繼續養住佢兩個侄仔，養埋住佢阿媽，然之後咧就個大嘅咧就走出去就租屋住，係咪咁嘅意思？我覺得係咯，我係接受唔到㗎。唔係啊，如果係我嘅意見咧，我係唔肯嘅，因為人哋嘅親生父母喺度，我係絕對唔肯嘅。如果你話要出啲錢俾佢出去住咧，如果佢阿媽咧，我養佢一世我都願意，或者俾啲錢俾佢點樣，但係你叫佢同我一齊住，永遠都唔好可能，因為你渡過呢個難關，仲有一個難關，關係難過。咁如果佢經常係咁樣咧，如果佢而家咧俾個責任你啦，呢兩個小朋友讀小學嘅、讀大學嘅，咪讀過高中嘅、讀大學嘅，咁佢一直都唔理，咁你哋係咪一直要顧啊，後生仔？我係啊，如果係就冇我大佬就冇我今日㗎。當初我大佬供我讀書㗎，我而家俾一啲生活費好應該，我覺得唔應該咩？有冇俾你俾咗幾多錢俾你大佬咁多年嚟？或者呢個朋友仔眼鏡啊？你大佬供你讀書嗰啲錢，你應該俾咗超過仲多吧？你覺得？我每個月咁我又想問下你啦，咁佢阿媽係咪啊？我啱先聽到你話，你阿媽每個月都有退休金嘅係咪啊？咁你退休金佢攞嚟做乜嘢咧？我俾個大佬好似話，全部俾晒佢大佬。都係俾到我大佬㗎，我哋一齊都好支持我大佬㗎，俾我大佬㗎。我想問你哋兩公婆一個月收入幾多啊？我而家一個月13,000蚊左右啦。咁你老婆咧？我加埋收租我都有差唔多㗎啦。唔係，我想問咧，其實阿哥仔啊，你自己幫有冇能力幫到？即係唔好要你老婆嗰份，你自己有冇能力幫到你阿哥啫？如果你有能力幫嘅，你根本唔使問任何人嘅意見。你冇能力幫，你要你老婆幫埋一齊咧，我就唔該你好好地去
同你老婆講，我聽你老婆都唔係一啲嗶哩吧啦，好似我哋呢種人嘅。佢老婆有傾嘅，我冇可能見到我大佬同埋兩個侄仔落難，我唔理吧，我都係暫時幫下佢啫。你有冇本事啫？你冇本事你就冇得理㗎啦。我個好想幫晒全世界嗰啲人㗎，我幫得到啊！我冇可能幫人哋，我連麻雀都唔會打㗎，係咪咁講？你有能力佢有本事幫，就唔使話嗌我親口嗌我俾幾千蚊去交嗰啲垃圾費啦。你老婆好易氹㗎，你唔好咁戇啦！你叫人哋幫你就惡死地壇。第一、第二，你冇咁嘅能力，你點幫咧？你自己嗰個又出嚟啦。咁你咪有萬鳩幾蚊嘅咩？萬鳩幾蚊點解幼兒園啊咩費啊咩學習費咩讀書費用都俾唔到嘅？因為我而家欠咗啲卡數，咁又要還啲錢，我大佬之前欠咗好多錢。你唔好理你大佬啦，你而家你自己就去兩公婆自己去諗，自己去點樣傾。即係我嘅建議就係兩個細蚊仔，老母就算你有冇錢，你都要養噶啦。唔係啊，咁嘅意思即係話咧，你欠咗啲卡數咧，你都要幫佢，你欠卡數係為咗幫佢還錢，還埋錢之後咧，你仲要養住兩個小朋友，咁佢間屋啊抵押咗出去，你仲要個老婆租埋出去，你嘅意思係咪咁樣？係咪連咗我上去啊，小賢姐姐？係你好啊，你有咩見解？俾我意見啦，阿青啊，而家我係你嘅話咧，我就唔會俾間屋佢住咯。然之後兩個小朋友我亦都唔會幫佢養，因為佢阿爸阿媽還喺度，唔係 at 咗嘛。如果 at 咗情況之下，我先話有即係先話有呢個幫你養小朋友，但係佢冇 at 到，肯定唔會幫佢養啦，係咪先？我講咧，佢根本都冇尊重過你。唔係，你哋要諗下，如果嗰個男人係嗰個女人嘅大佬咧，即係我唔係幫呢個男人。而係就係話呢啲情況我遇好多，如果你有設身處地諗下，如果呢個情況喺呢個女仔呢個阿哥度又如何咧？但係呢個男嘅絕對唔會養呢個女人嘅大佬嘅小朋友，就係咁簡單。係啊，絕對唔會。啱細勇姐啊，你信我啦！如果今時今日調換翻嚟嘅話，呢個男人係絕對冇可能幫女性阿哥養個侄仔嘅。我一分錢都唔會俾啊，係啊，啱嘅。會唔會俾啊？如果係你哋做男人嘅，你哋要理智分析一下嗰兩個細蚊仔，第一係無辜，你唔好成日話佢嘅無辜係佢父母造成嘅，唔係佢阿嬸造成嘅，好唔好？佢無辜，關呢個事啫。咁佢嗰兩個大人都已經係咁樣啦，咁你作為做叔仔嘅，憑乜嘢啊？憑乜嘢啊？我覺得冇可能，因為咧你可以養佢個父母，你亦都可以偶然俾啲錢俾佢，但你絕對唔可以幫佢養，一養到小學又中學又大學噶啦。係啊，我支持阿呢名三講嘅，係啊，你有咁嘅能力，你就去，因為佢嗰兩個又唔係話真係要幫佢兜屎兜尿嘅。有時設身處地，你唔係嗰個環境咧，你好難去。咁而家呢個小姐姐唔肯啊嘛，冇人咁偉大嘅，100個、1萬個都冇。問題就係呢個叔仔冇呢個能力，要個老婆出錢去養佢，肯定冇可能，因為個老婆係佢自己嘅咩係咪？自己嘅私人財產嚟嘅，嗰啲共同財產都俾佢阿叔仔用晒喺呢個小朋友身上啦，係咪先啊？冇可能嘅事啦，呢啲係咪？我覺得尊重阿青自己意見咯，而且佢個肚仲係一個都要花好多錢㗎，都未出世。嗱，有人話咧，個小朋友咧係無辜嘅，咁啱先又有人話咧個小朋友係無辜，但係無辜唔係佢哋兩個造成嘅。而家咧呢個男仔咧就喺度道德綁架呢個女仔，係咪？係啊，我覺得係啊。我幫人情，幫係道理，亦都幫咗咁多。咁憑乜嘢？我唔信嗰兩個小朋友，如果阿嬸唔養嘅話，人哋嚟怪阿嬸嘅話，唔怪親生父母嘅話，我覺得呢啲人三觀係唔啱嘅。而家唔係怪一個人，如果係怪呢個阿嬸嘅話，我覺得唔使做人啦。而係嗰個男仔啊，而家係佢老公，係過唔到佢自己啊！你身為佢老婆，你有冇咁嘅義務要幫個老公？你明知道佢嗰個老公嘅個思想係唔對嘅，你仲要支持佢，更加唔啱。我覺得你係啦，啱啦，我支持三個。有冇咁嘅能力？咁其實可唔可以咁樣咧？我想問下你哋啦，你可唔可以呢個哥哥仔，你叫你阿哥同埋阿嫂理清呢條關係，睇下呢個小朋友判咗俾邊個先？呢兩個小朋友點樣分先？小朋友應該一人一個，冇可能兩個俾。咁如果你話分咗俾阿嫂嘅，阿嫂該負翻阿嫂嘅責任，阿哥再該負翻阿哥嘅責任。咁阿哥點？如果佢甩得手唔得嘅話，肯定唔得噶啦，係咪啊？因為佢有手有腳噶嘛。咁你咪叫佢搵嘢做咯。你一個月應該要俾幾多錢翻嚟？唔俾嘅唔好意思啊，走出去就係啦。首先，我哋肯定要幫小朋友嘅，因為佢係我侄仔嚟噶嘛，唔通我連親情都唔講咩？咁我又問你啦，咁你阿嫂咧？如果阿小圓，如果聽你咁樣講就冇孤兒啦。如果你個個即係話叫我去養，我屌佢哋多撚魚㗎。咁阿嫂佢而家唔理啊嘛，揾唔到佢啊嘛。咁佢唔理咁點啊？你哋咪冷血㗎，你哋啲人。咁你唔係叫你老婆去幫，你自己幫你自己大佬，你老婆唔係嫁俾你大佬，咁簡單。係啦，冇錯，唔好叫你老婆出錢幫。你有咁嘅能力，你就去幫你自己阿哥，你唔好揾你老婆去要佢做啲佢唔願意嘅嘢。你冇能力嘅，你只能夠做得幾多得幾多，冇人會怪你嘅。但係你自己冇能力，你點會叫隔離嗰個幫攞晒啲嘢嚟幫你？你自己第時出嚟嗰個又點樣咧，阿哥仔？你哋都唔講親情咁冷血嘅，你哋啊！你老婆嫁俾你，嗰個係你大佬，唔係你老婆大佬，你明嘛？你哋嘅血緣關係，你老婆同佢冇血緣關係嘅。阿青，反正你嘅老公咧冇理清你阿哥同阿嫂嘅朋友關係，你就冇分佢。我覺得大家都係親人，就應該盡量去幫嘅。就啱噶啦。我收你清小朋友，我收聲。佢要去禮就等佢去禮啊，等佢將啲精力咩全部使晒喺佢哋身上啊！我真係想過我自己平靜嘅生活啊！我唔想俾佢哋咁嘅錢啊！一啲亂七八糟好煩噶，你好蘇菲，好煩噶。你好啊，咁直播間係你又有咩見解咧？嗱，但係咧，如果咁樣嘅話咧，一味咁助紂為虐就助長咗佢大佬噶咯喎。我去養咧，其實你嗰啲師奶咪傻啊？點解我去養咧？點解要我去養咧？只不過我講起人哋個處境啫。你哋有冇啲阿哥係咁樣？其實咧，阿青咧係根本係冇需要同佢男家養呢啲小朋友嘅，因為咧呢兩個小朋友咧，佢係有自己監護人噶嘛。
佢哋有監護人嘅喎。佢哋唔係話監護人死咗或者係乜嘢啊嘛，係咪？你直播間有冇啲人好似呢個男人嘅情況啊？有呢個男人嘅情況，你就快啲講啦！係咯，冇錯，多謝明哥。咁仲有一個問題，咁如果教得唔好咧，或者喺你屋企出咗啲咩意外咧，邊個承擔邊個負責咧？邊有得咁計較啫，老婆啊！唔係啊，哥哥，我要問你，我問你，好啦，如果就算你要養啦，你要陪伴住佢，如果教育得唔好咧，出咗啲乜嘢問題咧，邊個要負責咧？呢個責任？你老婆咯，一家人嚟嘅，點有咁計較咧？老婆照顧唔好咯。點解要承擔啲責任咧？我哋承擔咧，點解有咩問題啊？你個侄仔喎，你家人好喎，咁點解你唔負責任啫？我呢個冇錯，搞到佢偷嘢啦！不過你啲人都傻，我哋都係暫時幫下啫。講㗎，你都唔係一定哇，咁靚啊！睇你咧咁視線咁樣，你係唔係暫時幫嘅？你係利用緊個女仔嘅心血，利用緊個女仔女家嘅錢財，然後幫你養男成個男家。就係咁簡單啦，睇清最深層嘅意義就係咁樣啦。你係根本係想利用女家同你養晒成個男家。唔係冇錯，係養你嗰兩個侄仔。嗱，有冇男嘅上嚟傾下咧？如果男嘅，你會點樣去揀咧？嗱，有冇男嘅咧？係我收咗花，多謝亮仔，多謝你隻花。好似阿青咁啊，響佢個家族嘅根本係冇個地位嘅，還要幫你養埋兩個侄仔，係咪？自己小朋友自己學咗小朋友啦，咁辛苦啦，還要話佢哎呀瞓下覺就得啦咁樣。老實講啊，你而家同住呢個時間段咧係最緊要，亦都係最辛苦。最辛苦㗎。嗱，有人話咧，直播間嗰啲女人係冷血嘅喎。其實係一分為二睇咯，點為之冷血咧？即係亦都希望，亦都請呢位仁兄上嚟啊！大家嗱，邊個話我哋直播間嗰啲年長嘅咧？啲人冷血嘅咧，有冇人覆我咧？如果係真係要幫佢老婆咧，都唔辛苦啦，每日翻嚟都係瞓覺嘅啫嘛。唔係應該講緊你老婆。咁你有咗小朋友，肯定係要休息瞓覺㗎啦。前3個月係最阿香橙哥哥，你嗰度太嘈啦嚇！仲有呢位你哋都唔講親情嘅，完全都唔講親情。阿青乖，你翻嚟我就係啦，我就唔會咁樣對你屋企人嘅咩？唔講親情咧？多謝香戀，多謝。嗱，阿哥哥，你聽我講，唔係唔講親情，我哋係要同佢傾，佢必須要負翻佢嘅責任。就係咯，佢啱啱佢有手有腳，點解佢唔要負翻佢做父親嘅責任咧？佢唔係冧咗，唔係跛咗，唔係殘咗。你應該要同佢講清楚，要俾個壓力佢。而家負擔唔起嘛？點樣負擔唔起咧？你可以咁樣做，你每個月你走去打份工，你每個月要還幾多？最起碼佢喺你嗰度住，你要俾翻費用你阿媽或者你老婆，等你老婆心甘情願咁樣去俾佢喺度成長，而唔係話我乜嘢都唔負責任，我乜嘢都幫佢承擔晒，所有嘅債我都幫佢孭起晒。佢都有，佢話佢出去打工㗎，佢同我講咗㗎啦，佢有承擔㗎，佢唔係去玩。咁既然佢係出去打工嘅，你睇下佢欠人哋幾多錢啊？如果8000蚊嘅，你同佢講8000蚊嘅，你咪俾3000蚊翻嚟養兩個仔咯。咁仲有5000蚊嘅，你攞4000蚊去還債，用1000蚊咯。仲有咧，道德綁架你太太啦！我講得難聽啲咧，如果你太太而家一立心嘅話，睇清咗成個事件嘅清清楚楚，客觀啲咁講，如果你太太話而家提出離婚，我小朋友我都唔要啦，我落咗去揾我第二個，咁你會點啊？嗱，你話呢個錦記餐飲一條龍，你男定係女啊？男士都係暫時幫下大佬㗎咋，點解大家都唔明嘅咧？你唔好出聲字，呢個男嘅，如果係你會點做咧？呢個男士 B 出世之後要用好多錢㗎。你男士，你講下。喂，係。聽記得爆火咧，因為男人嚟嘅嗰個。哦，點解你咁講咧？你係男嘅喎，如果俾你，你會唔會照顧啊？你有本事照顧啦，冇本事點照顧啫？你點解道德綁架個老婆啫？係咪先？你作為男人嘅喎，你唔幫住佢？我點解要幫佢啫？聽記就爆幾火啦，越聽越火滾啊！我本身瞓晏覺嗰度聽住，佢講下不是人類嚟嘅。咁大哥啊，你覺得我哋嗰啲評論又講得點樣啊？我哋話我哋係撐佢老婆嘅，咁你覺得我哋個幫女人婆點樣啊？我係男人，我都唔幫佢啦。大佬，你肯定係冇兄弟嘅。我係有兄弟會幫嘅。我係冇兄弟，我話俾你聽，我老大得我一個人。但係點講咧？你老婆同你懷咗個 B 啊，大哥，點解你對老婆唔好啫？你點解道德綁架老婆啫？你講啊！因為咧佢係長貧難顧啊。嗱，哥哥長貧難顧啊，兩個小朋友嘅壓力好大嘅。如果你大佬釘咗嘅，嗱，如果我作為你老婆，如果你大佬釘咗嘅，我可以養大你嘅兩個小朋友，我可以承諾，你得唔得啊？阿青？你大佬同埋你大嫂釘晒嘅，我可以，我一定要養。因為你對得住天地良心係咪先？對得住佢，你問下大佬同埋大嫂幾時釘？特殊情況之下咧，我係幫噶，但係呢種情況下唔係話我唔願意幫啊，但係咧唔係咁樣係無底線咁去幫佢，你知唔知啊？我以前嗰個問題，我嗰個問題已經係話1次2次噶啦，佢自己都唔會改變，我哋幫再多都冇用噶。點樣唔係1次2次？之前係咪會經常借嘅？係啊，經常性啊，而且我而家已經做出好大嘅讓步啊！我之前應承幫交嗰啲託管費之類㗎，我都係睇在老公，我都睇在你個面子上，知唔知啊？但係依家你真係知嘅乜嘢，又要想我我真係接受唔到啊！我將我自己生好嘅，知唔知？清啊清，我建議你咁嘅家庭，你喺度都冇乜用㗎咋，我哋講到唔會有幸福㗎，我同你講啊！我建議咧，就俾我就快離開啦，快走又咁快走咁快啊！而且大佬兩公婆，大佬個兩公婆啊咩？一個去旅遊。一個去賭博，你唔好講呢個詞啊，唔好講呢個咩博字啊，如果唔係嘅話封號噶。我幫我大佬都係暫時性嘅啫，阿青點解你咁唔理解啊？嗱，我哋唔好暫時性啦，你已經暫時靜咗咁耐啦，一個人咧肯定會失望嘅。嗱，可能有人話我冇良心點樣都好，我覺得我哋作為一個旁人，我哋唔能夠去助紂為虐咯。
係冇辦法，你睇住佢過得咁辛苦，係邊個累嘅咧？我知道唔係，但係我哋唔係開善堂噶嘛，你應該要俾翻啲壓力佢啊嘛，係咪啊？我就想你俾我大佬先住一段時間。做乜啊？憑乜嘢啫？你就當做下善事啦，得唔得啊？咁你叫出邊呢啲人做善事啦？點解你要道德綁架你老婆，叫你老婆做善事咧？我唔係大善人啊！我唔係大善人，我點樣度做善事啊？你越幫佢，你大佬只會越沉淪。你有冇諗過我啊？呢間房啊，呢個房咧係我都係我投保上嚟㗎。你知唔知你工資都係你自己管嘅？我依家都仲逃緊。哦，即係佢工資一直都冇俾過你嘅。冇，因為佢自己攞嘅，而且佢嗰啲行為人真係我冇再有信任㗎啦。邊個知道佢以後會出現咩問題啊？咁我又問下啦嗱。千二蚊啫。你覺得2000蚊咁輕，借得咁輕，其實你攞出嚟啊！你攞出嚟攞2200蚊去租間屋俾你大佬住。堅決唔好俾阿清啊！堅決唔好俾間屋出嚟。你有咩可能咁樣道德綁架，然後侵佔你老婆嘅私人財產嘅啫？咁使唔使咁計較啊？做女人做到咁計較有咩用啊？唔係計較，你係有違倫理，你係違反咗公書良俗啊，公序良俗啊，明唔明啊？嗱，你講兩句啊，洪哥。佢啲叔仔啊，會幫佢老豆又想幫佢大佬啊，害佢大佬今後即係乜嘢都冇噶啦。其實佢害咗佢大佬嘅啫，幫鄉頭即係等於害咗佢大佬。點解害咗佢大佬咧？過分縱容咯。都話係啦，佢只會越嚟越沉淪㗎。越來越沉就冇有家㗎啦，嗰啲幫法。咁佢繼續欠咧，咁你又會唔會壓咗你老婆嗰間屋咧，幫助佢？如果唔係俾人斬鳩柒死佢啊！絕對會呢個人。呢啲係我哋兩公婆嘅事，你哋唔好成日喺度挑撥離間得唔得啊？咩連想你把撚啊？咁我係想叫你哋幫助一下啊嘛！我大佬唔會咁樣㗎，阿清啊，你咁嘅男人唔要得㗎啦，快啲離開佢啦！唔會都唔咗咁耐咯，係咪先啊？幾多年啊？我想問下你咧，你幫咗佢幾多年啊？呢個阿清，佢都係一時做錯咗嘅啫。都好耐啦，舊年前年。2-3年都有啦，2-3年都長貧難顧啦。你扶得到佢幾多啫？係咪先啊？小朋友你話冇書讀嘅可以幫下，係一個好好嘅老婆啊！我唔係話鐵石心腸嗰啲人，我係好心軟嘅人。但係咧，我都要為咗我哋以後着想啊嘛！你明唔明啊？陳宇豪嗱，咁你就當我求下你啦，你幫下我哥呢段時間啦，佢捱過咗。我哋佢食生活就會好翻嚟啦，而且佢哋兩個細路仔咁細個。啱先都咁講啊，哥哥話不如咁樣啦，你咧俾幾個月，阿清啊咁樣得唔得啊？俾幾個月嘅錢佢喺出邊租間屋，然之後等你家婆咧就喺出邊帶翻個小朋友，佢揾嘢做。如果3個月佢揾唔到嘢做嘅，你就唔好理佢啦。揾到嘢做嘅，你適當幫下佢。咁你阿媽咪有退休金嘅，去維持生活，學費咧你哋幫住。佢揾到嘢做咧，你就規劃佢規劃佢咧每個月咧要攞幾多錢生活費，然之後邊還債邊還就得啦。冇唔可能噶，咁我都未俾過錢。呢啲問題其實呢度講過嘅，但係咧某一次做得到，所以我係心寒咗噶啦。老婆你冇咁自私啦，佢哋班人自私，你就跟住佢哋自私咩？諗我哋屋企啲人啦，好唔好啊？屋企啲人對你老婆點好咧？我請問下，你哋結婚幾耐啦？呢位姐姐唔制噶咯喎，如果乜嘢嘅話，咁你屋企人對你老婆有咩貢獻咧？你啲親愛嘅大佬啊，同埋你就係攞晒佢老婆啲錢，攞晒老婆啲房產，就係咁嘅意思佢。咁如果你老婆叫你成日搬開，我問你啊，如果你老婆叫你侄仔搬出去唔搬嘅話離婚，你嚟唔嚟？我哋結婚3年咯，我哋結婚我都冇點求過你，咁你就當幫我一次，幫我哥。你頭先話我自私啊，你話我自私啊，咁你咧？你有冇考慮過我㗎？結婚之後啊，我為咗呢頭家付出咗幾多，你睇唔到嘅咩？你成日都話我唔好，咁你咪揾個願意幫阿哥嘅人啦。我都唔想講啊，你成日都話我。阿清，我好理解你啊！你真係應該要重新審視你呢段婚姻。嗱，我哋作為任何評論員，同你哋兩位冇任何嘅，但係我哋客觀去分析呢個問題。咁所以咧，你哋要重新審視你嘅婚姻啊！你嘅婚姻好老實。呢個男仔咧，你如果真係要幫你侄仔，應該係攞你13,000蚊去幫侄仔，用你男家自己有應有嘅骨氣去幫你個兩個侄仔，幫你大佬，而唔係下下要你老婆出嚟擔起你成頭家。你知唔知你而家已經養成咗賴嘅一個賴皮狗咁嘅習慣啦，已經係習慣，已經係變成咗一種叫做咩話？自然變成咗一種習慣啦，你已經其實咁係唔。其實呢個我講啦，浪費咗啲時間啦。我以為想你會有個結果啊，但你成日都係咁樣講，成日都係意思，仲要講我自私乜嘢？我唔講我落啦。你唔好走啊，老婆。阿清啊，之前你啊分開啊，認真選擇個男人啊。早分早着啦。佢走咗啊，哥哥，佢走咗啊，冇得傾嘅。你唔同佢相處，你唔同佢正視呢個話題嘅，好似我啱先咁樣去講啊，佢仲發咗個發火過嚟，做個發瘟佬。唔係㗎，我發㗎。佢發火呢啲咁樣嘅，阿哥哥啊。哥哥，你自己睇下，你自己唔正視呢個問題嘅，你始終都解決唔到嘅，長貧難顧啊！冇一個女人唔計較嘅。我覺得你哋成班人都係自私鬼嚟嘅，真係好自私啊！唔係阿豪哥，我都話啦，我啱講咗，我哋成個直播間成萬人啊，冇一個人係同你哋有任何親戚關係。但係大家點解都會企喺阿清呢方面呢？你係咪應該亦都要跳出嚟啊？作為一個局外人去重新審視你哋呢段嘅家庭關係呢？係嘛？我相信如果萬一阿清真係心灰意冷，帶住絕望而離開你呢個家嘅話，你呢一世人你都揾唔翻個阿清咁好嘅老婆。因為其實我自己都有些少經歷嘅，我都係幫我前夫幫咗好多，所有嘢傾巢而出去幫佢，但係到結果點樣呢？習慣成為自然啦，
係咪？仲反而養咗仲反而養咗白眼狼出嚟。其實你應該要客觀去睇翻呢個問題。我諗你若干年之後，你都你自己都會覺得自己當年係唔抵爭嘅。尤其而家老婆有咗，佢將來你哋個小朋友出世會用好多錢，仲有涉及好多教育問題。你哋冇切身咁，你會後悔嘅。阿豪哥，你會後悔嘅，你真係會後悔嘅，你真係會後悔嘅。而且你咁樣去無底洞幫你大佬嘅話咧，好老實講嘅，第一長貧難過，第二你係更加縱容咗佢。係啊，你害咗你哋大佬一輩子。越行越深越慘。我唔同你哋傾啦，我落去啦。我係落去啦。咁你唔傾就算啦，我都唔係好想同你傾嘅啫。喂，小賢姐姐聽唔聽到啊？係，你講啊。係咁嘅，小賢姐姐，我最近因為啲家庭事搞到好煩啊，就想問聲你係咪每個女人結咗婚之後都會變到咁小氣嘅？係咩事啊？唉，其實我同我老婆以前感情都好好噶，仲唔知點解一結咗婚，好似變晒，變到好計較，好不可理喻啊！我做得我哥兩兄弟啊嘛，過年前呢，我哥同我嫂做鬧離婚，咁我阿嫂就丟低咗佢兩個侄仔去咗出邊打工，佢哋兩個都鬥氣唔要個細路仔。我媽媽又好唔忍心，咁我可能唔理噶，所以我媽就叫我將嗰兩個細路仔接到嚟我哋屋企住住先咯。其實都唔使我老婆點樣去照顧嘅。咁係邊個照顧啊？我媽咯，都係我媽照顧嘅。雖然我嗰兩個仔喺我度住住啊嘛，但係都唔使我老婆點樣照顧嘅。我老婆而家又有咗 BB，可能就落班要佢返嚟幫手煮下飯咁啫。但係咧，而家我兩個侄仔過嚟我屋企住咗1個月都唔夠，佢而家就好大意見啦。有咩意見啊？又話自己懷孕好攰啊，抬住 BB。其實佢個 BB 抬到而家先第3個月，根本同埋平時冇乜區別嘅。返到嚟咩都唔做，我媽講咗佢一下，佢就黑口黑面。哦，即係比較懶嘅平時。以前都唔係咁嘅，但係唔知呢段時間好似做，我都唔係好清楚，就覺得佢成個人變咗咁咯。唔係，我想問下你咧，咁佢陀咗 BB 啊嘛，陀咗 BB，你覺得佢同佢冇變係咪？你嗰個回音好大啊。咁而家有冇好啲啊？就係即係我老婆而家有咗 BB 返到嚟都唔幫手咯，咩都唔做。我阿媽就話咗佢一句，佢就黑口黑面咯，搞到我媽都好唔開心。你有冇知道咧？呢件事咧，即係佢呢個問題咧係好基本嘅問題，因為佢有咗 BB 啊。唔得噶，我冇歧視男人啊，係佢真係有回音啊。因為咁樣咯，咁我就同你講一下，其實點解我咁想我屋企人想將佢教好咧，就係因為我屋企人好窮嘅以前啊，我老豆又走得早，係我哥供我讀大學噶嘛，咁我冇理由唔幫佢照顧兩個細路仔啊。佢好似一直都好唔理解我咁，所以我就想約佢上嚟直播間，希望大家一齊同佢傾下偈。我都想你幫手協調下我哋之間嘅關係。我覺得唔係啲咩大事啊，一家人就唔應該咁計較。我阿哥都係一時落魄啫，就可能一時做錯咗。如果我哋都唔幫佢，邊個幫佢啊？你話啱唔啱啊，小賢姐姐？即係你嘅意思係唔得啊，太大音啦。而家還好。就係一件咁樣嘅事咯，我就想你幫我咯。咁你嘅意思即係約咗佢係咪？係啊，我已經約咗佢啦，佢上嚟直播間呢度嘅。咁你約佢啊，但我見唔到有人連咪上嚟喎。喂，佢冇人連咪上嚟啊！你幫我睇下啦，佢點解冇連上嚟嘅？等陣先吓。好。我發個信息俾阿亮仔先。我見到有人連咪。喂，係你好啊，點樣啊？你係咪我唔知道你係咪啱先呢個男仔嘅太太啊？係啊，小燕姐姐。係。其實咧，我前幾日咧我都有連過你噶，嗰時候咧我有啲事情，所以今日咧同我老公一齊約上嚟傾下呢個問題咯。即係你哋兩個約好上嚟嘅，你之前就連咗上嚟噶啦。係啊，有個，但係嗰時候我有事情啊嘛。我記得你啦，你之前連過上嚟澄清嗰個女仔係咪？係啊，你仲記得我啊？係，我記得，因為有個人連咗上嚟，有人話我故意 cut 咗你落去，你連咗上嚟嘅。唔好意思啊，誤會咗你，俾人哋誤會。唔緊要，咁你兩個講啊，係點樣咧？即係我先講下佢講嗰啲問題啊。其實咧，我想同你講嘅係咧，睇哥啊，係個無底洞嚟噶。咁你知唔知啊？即係我老公嘅大嫂係點樣會同佢哥嘈交離婚嘅咧？因為咧佢阿哥經常喺外面打麻雀啊，又輸咗啲錢，輸咗之後咧就問我家婆攞錢。依家咧仲將兩個侄仔有啲興趣班啊，同埋啲反正啲費用啊，全部都輸埋啊。況且阿哥啊，舊年啊都俾人炒咗啦，到依家一直都冇工作，經常問我家婆攞錢。我家婆嗰啲退休金啊，全部都偷偷俾咗佢。係咪啊，哥哥仔？係。你繼續講呢個女仔，你講啊男仔。咁佢有困難，幫下佢好正常啦嘛。係話困難幫咗好正常，即係俾咗就俾咗啦，我都未計價埋。因為呢啲錢唔係我噶嘛，我都唔理得。咁我家婆依家喺我嗰度住噶，喺我哋屋企啊，咁我哋照顧佢都好應該，我冇意見。因為嗰個咧係
係我老公阿媽嘛，咁都係我婆婆嚟㗎。係。但係佢兩個侄仔，個老豆老母都仲喺㗎，咁點解話仲要我哋負責咧？你話係咪啊？咁你個太太又講得正常㗎喎，咁你大佬又喺度，係咪先？咁你嗰個你嗰個大嫂又喺度，點解要你哋負責咧？呢個哥哥仔？嗰個係我親大佬嚟㗎嘛。咁親大佬，你親大佬係咪唔舒服啊？你邊度唔舒服，邊度唔自在啊？佢咪有手有腳啊？咁佢哋兩個都唔去，咁唔要細路仔，咁我哋唔通唔理咩？唔係啊，咁做父母嘅都唔理嘅話，咁點幾時輪得到你哋理啊？咁我哥而家有困難啊嘛。你阿哥嘅困難來自於邊度？我困難，但係咧你手冇困難啊嘛，因為我見到佢喺朋友圈度啊，仲到處去旅遊，影咗咁多相，而且啊，你阿媽成日偷偷咁每個月都俾好多啲退休金俾佢，跟住仲次次都問你攞錢俾你阿哥。咁你點解你咁小氣？佢兩個細路仔咁細個，咁連呢啲事我哋大人幫得到嘅都唔幫下咩？幫得到，但係依家咧你幫得越嚟越多啊嘛，你幫到幾多？如果我唔查你個賬啊，我都唔知你俾咗咁多錢㗎，而且你一直都唔講，都係你媽見到我哋兩個嘈交，佢先唔覺意將啲事情講出嚟啊，仲話我計較，仲話等佢仔等佢大仔咩揾到工賺到錢會俾翻我哋，但我依家我係陀咗有 BB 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大家係一家人，其實我都冇打算話同佢計較咁多㗎，但係咧，但係乜嘢？但係咧，我老公啊，佢話佢大佬唔夠錢，幫佢兩個侄仔交一啲咩垃垃雜雜嗰啲費補習費，仲叫我先借幾千蚊俾佢哥先交喎，我肯定唔同意啊！即係之前轉咗錢嘅，佢自己偷偷轉錢，佢而家叫你幫手係咪？係啊，依家直接開口嗌我咯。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如果係你會唔會幫啊？咁你繼續講啊！佢仲話我小氣，咁佢作為我老公，佢話我小氣喎。咁我就話，咁呢兩個侄仔啊，有老豆有老母，佢哋兩個都唔管，咁佢哋唔管咪送去派出所去咯。咁家婆喺度喊咯。我老公，其實我同我老公離婚，因為啲事情咧同我發火發脾氣。你發咩火啊，後生仔？咁佢話去派出所，你發脾氣發咩脾氣啊？我哋兩兄弟一條腸出嚟㗎，咁樣都唔幫都唔係冇人性啦嘛。咁你睇睇我媽都幾廿歲咯，我以前我哥都成日幫我，都幫過我好多，你都唔可以體諒下咩？明明係有家庭嘅人，點解要將佢送去派出所啊？即係你成日都話你阿媽年紀大，又話你哥唔咩？咁問題係佢爸爸即係點講咧？佢係以前幫過你，問題佢而家有手有腳噶嘛？阿嫂仲去旅遊啊嘛？咁唔送去派出所，送去邊度啊？嚇？咁一家人大家都係我都係為咗頭家好，但係點解要咁樣做到咁樣咧？做到咁樣係你仲有啲嘢未講出嚟嘅？乜嘢啊？你講埋。你成日都話你阿媽養你咁大唔易，佢唔易係我導致佢唔易嘅咩？啊？後嚟啊，阿媽就哭住求我，咁我同意幫佢最後啊，即係幫佢啲侄仔交啲雜費啊嘛，係咪？但係依家你知唔知佢依家又想做乜嘢啊？又想同我商量，話叫我將我依家出租個套房借俾阿哥住啊？點解咧？佢冇地方住嘅咩？因為佢阿哥啊偷瞞咗全家人啊，將個套房抵押咗。佢之前咪爭咗好多錢嘅。因為佢哋都知道我依家咧係有一套房嚟出租緊嘅，每個月都有2200嘅啲收入。個套房咧係我分錢嘅，係我自己結婚之前我自己個工資，同埋咧我阿媽又幫咗我啲啲啊嘛，我係一次性付清噶個套房。咁你都係一個小富婆嚟嘅喎。唉，點講？我而家我阿哥有難啊嘛，咁作為家人幫佢分擔下唔應該咩？應該乜嘢啫？咁你阿嫂都唔知佢抵咗啲錢，抵咗啲樓層出去噶，後面又話瞞唔住啦呢件事情。依家你大嫂走咗啦，你要我嚟幫，憑乜嘢啊？係咯，憑乜嘢啊？咁唔係我哋係一齊共同去幫佢，唔係話要你一個人承擔晒所有責任啊嘛。咁問題係我問你一個問題啊，你講啊妹妹仔，佢話唔係一個人嘅話，問題係佢點解要你呢間屋係租咗2000幾蚊係咪？係我租出去我都有收入2000幾嘛係咪？咁你而家係咪叫佢轉租俾佢阿哥啊？佢阿哥付翻2200蚊俾你哋啊？肯定唔係話轉租啊，肯定話嗌我直接俾佢哋住啊。咁你制唔制啊？咁你嘅意思係咪咁樣啊，哥哥仔？咁呢度係我哋兩夫妻嚟噶嘛？點解要咁計較咧？嗱，頭先你仲話嗰啲人，你話唔係我一個人承擔，唔係乜嘢？咁我冇可能話長期幫佢哋養兩個細蚊仔係咪？你話同我商量話嗌我將呢個樓層唔出租，話借俾佢住，佢依家冇房借，住得耐係咪變成咗佢嘅啦？倒數第一咪，你好啊，你講下你嘅見解。你好，我想問下呢個男仔啊，咁你阿哥犯嘅錯，點解要你老婆嚟孭飛咧？請問？佢真係走投無路啊嘛！而家佢點解走投無路咧？就係因為你同你阿媽造成今時今日嘅。如果今日佢幫咗佢，啱先你老婆講得好清楚啦。咁呢間屋以後就會成為你阿哥同埋，或者係你係犧牲品嚟嘅，你知唔知？佢而家暫住啫，佢又唔係一直住落去。咩啊？佢暫住咁之前佢都話賭錢都係砌成都係暫時噶啦。咁點解會搞成咁咧？佢兩個小朋友有父母嘅情況底下，點解會令你哋嚟照顧咧？我覺得你老婆講得好啱喎。嗱，如果呢個姐姐你小朋友都未生，你亦都有咁嘅經濟條件，我覺得你應該考慮下你個婚姻咯。
我而家寫嘅係我老婆嘅名，但係就係借嘅啫。佢而家暫時冇地方住。我唔借得唔得咧？如果你老婆唔借，你會點咧？我哥知錯噶啦。就因為你有咁嘅細路嘅公司咁樣。點樣啫？大家都一家人。你乜嘢都話一家人，你就道德綁架人哋一家人。咁你為你外母屋企做咗咩貢獻啊？一家人嚇，好女婿。而家呢個你哋唔好咁小氣啦！大家佢係我親阿哥嚟嘅。你大方咁你大方你為你外母屋企又俾啲錢俾佢哋啦，俾啲房俾佢哋啦，你大方啊！借咗一定要借，都係借係肯定係借住先嘅。我阿哥暫時冇辦法嘅啫。佢點解大家都要咁為難佢咧？乜嘢都話暫時，佢把自己嗰間一個賭徒嘅心理，你明唔明啊？如果佢話今日佢得咗乜嘢病，或者佢買屋唔夠錢，或者佢好努力咁做咩生意，點樣咧可以幫下佢？呢啲係好應該。但係佢而家係去賭完一次又一次，你哋幫佢，你唔係幫佢，你害咗佢啊！唔係，我想問下你咧，如果借嘅話，要借幾耐啊？暫時嘅啫，佢借幾耐？過咗呢段時間。可唔可以出去租住咧？咁我而家都有收益噶嘛，係咪啊？阿妹妹仔啊，佢而家係咪有收益啊？呢個妹妹仔，唔係你間屋有收益噶嘛？咁我點解要每個月少2200蚊去幫助佢咧？係咯，我肯定接受嗰啲噶嘛。再加埋乜嘢？佢阿哥依家賭徒，到時咧叫我屋企一直即係賴喺嗰度，咁我即係你驚住咁樣？係啊。過渡嘅啫，都係呢1-2年左右。等我哥。小圓，我想問一問個男嘅，你話你哥哥而家好困難，冇屋住係咪？係啊。咁可以咁啊，唔使喐你老婆間屋啊，叫你哥哥出去打工，揾啲包食包住嘅工，佢咪有屋住咯，又可以照顧埋嗰2個小朋友，係咪？咁佢包食包住，佢點照顧2個小朋友咧？我又想請問。佢而家都唔會照顧嗰2個小朋友啦，都喺你屋企。首先叫你哥哥解決佢自身問題先啦，包食包住揾份工。好啦，每個月俾幾多錢你阿媽去照顧嗰2個小朋友咯。阿妹妹，嗱，如果而家你嘅大伯出去揾份工，嗰份工係包食包住嘅，咁樣每個月喺佢工資度俾些少啦，唔好話俾好多啦，可俾1/3翻嚟你家婆度，養住嗰2個侄仔，你同唔同意咧？我接受唔到2個侄仔啊，因為我依家係陀咗啊嘛，係咪？係我知道，即係而家佢個大佬，佢大佬已經係養唔到個小朋友噶啦，2個都唔理，咁我一定要喺你哋屋企咁樣嘅情況下，佢唔喐你間屋，佢揾份工包食包住嘅。咁啊，俾翻啲撫養費啊、生活費俾你哋養佢暫時養住個小朋友先。暫時呢個暫時好長性嘅，暫時係好長性㗎。我係你，我就一定會俾。嗱，我話俾妹妹，我係你，我一定會俾。我都接受唔到，人哋有父有母。佢係唔會俾費用㗎，因為嗱佢嗰隻行為咁耐啦，一直都未改變過。我知道好難改㗎，所以阿妹妹，好似頭先阿永恆話事解，考慮下自己啦。如果你有能力嘅，你呢個老公冇辦法㗎，人哋話扶弟魔，佢扶哥魔。仲有啊，哥哥，你大佬永遠都唔會變嘅。唔係妹妹，你諗下啦，人哋親生母親都可以狠心喺佢嗰度捐出嚟嘅，人哋都唔睬，咁你都要為你自己個小朋友着想㗎，冇咁蠢啦。如果咁樣，點樣存到錢啊？如果咁樣，世界上好男人多得很啦，唔好話你仲係個小富婆。係啊，所以我而家咧搬翻我外家嗰度啦，我而家住嗰間房，都係我阿爸阿媽嚟幫我交個首付，後面咧係我哋2公婆一齊供嘅。唉，其實我而家講實際啦，我唔係幾想同佢過啊，個家頭大。老婆啊，你唔好咁小氣啦。你咁樣就啱啦，呢個人冇錯。哥哥，你話你老婆小氣，我覺得點樣為之唔小氣？係咪你個侄仔侄女有父母，父母都唔養，要你老婆嚟養先至為之唔小氣？係咪咁啊？哥哥，即係你老婆唔養嗰2個侄仔侄女就好小氣。我覺得你真係冇愛你老婆啊！冇出息嘅，一啲用都冇咁好嘅老婆，唔識珍惜，佢都唔鬧一句佢阿嫂，都冇話佢阿嫂生出嚟個小朋友唔理，亦都唔話佢阿哥，話佢老婆，簡直係第一渣男，都唔係咩好嘢嚟嘅，走得快好世界添。佢唔係第一渣，永恆佢係天花板上㗎啦，已經渣到，仲要喺度怨個老婆。多謝呢個朋友仔眼鏡啊，多謝晒。仲要話個老婆懶，哥哥你知唔知陀 B B 嘅孕婦係好辛苦㗎？好攰㗎！你話佢翻到嚟唔做嘢唔成，你唔幫不但止，仲要話佢懶。你有冇體諒你老婆陀住個 B 嗰啲辛苦法啊？其實未聽到你體諒過我養得唔得啊？我唔使佢養嗰2個細路仔。咁惡嗰啲你唔使養，點解有本事話你去出租套屋俾佢咯？你1個月俾1000蚊俾佢阿媽帶。1,500蚊俾我大佬先渡過呢個難關，咁好難。有咩難關啫？你叫你大佬出去揾份工做，得唔得？都包食包住，點解你唔叫你大佬去揾嘢做？要你老婆俾間屋佢住，你都唔同意你大佬出去揾嘢做，你有冇搞錯啊？你真係要考慮下，姐姐阿妹妹，你要考慮你個 B 同你日後嘅生活嗰個幸福。呢個男人冇用㗎。陀住啲佢都唔關心你，唔體諒你嘅辛苦。我仲諗過話同佢過唔落去，但係咧我而家又有咗，佢又唔體諒我，同時咧佢一直因為呢件事咧，但係只係要求我唔將嗰套房租出去，係話一直都話俾佢大佬住先，一直都係以呢啲嚟住咗一世㗎啦。講俾你聽，妹妹，如果一個男人真係愛你，你唔好理佢有冇錢啊，佢嘅能力係去到呢度嘅，你就唔好理佢有錢定冇錢，2公婆共同去奮鬥。但係如果當你懷孕陀 B 嗰時，呢個男人係唔體諒你嘅，證明呢個男人係唔愛你啊！
知唔知啊，姐姐？我唔係話教你離婚嚇，我唔係教你，我係叫你認清楚呢個男人到底愛唔愛你。姐姐你自己睇下，你諗下，你睇下呢個男人所做嘅嘢，我未聽到佢講話，哎呀老婆你頭得好辛苦啊，話你懶喎，話你翻到嚟唔做嘢喎，我陀住個 B 啊，作為個老公都唔體諒下個老婆，仲要咁多怨氣，你覺得你個老公係咪真係愛你啊？仲要話你？你冇講為乜為乜？3個月，3個月係最難最危險嘅時間。咩都唔做，就係瞓覺啫嘛。梗係啦，好攰噶嘛，你知唔知啊？哇！我壓住把火，我唔敢大聲，費事小遠個直播間俾人陀。唔係啊，咁你嘅意思即係話咧，一開始陀住係唔辛苦㗎。我講俾你知，有啲人咧陀住咧會，佢淨係識得瞓覺，可能或者係會成日眼瞓咧，會唔會啊？唔係啊，小遠，3個月我係未定㗎。我嗰陣時啊，我陀嗰時啊，我3個月你知唔知啊？食完飯要馬上瞓，唔瞓我就出翻晒嚟㗎啦。一食完我就要喺張床度，即係唔知點解就係咁，因為每一個人嘅孕婦嘅身體情況唔同。3個月落4個月前係好辛苦嘅。你懶就懶啦。6個月就好啲。咁係佢懶咪咁點啊？哥哥，你阿哥近啊，你阿哥同你阿嫂好近啊，近到仔都唔要啊。咁嚟話你老婆嗱呢個人啦，如果真係個男人都講唔出呢種話。我媽都講啦，佢係專登㗎。我老婆翻到嚟咩都唔做，咩家務都唔做。咁其實你可以做啊嘛，咁你可以做。我老公點解你唔可以做家務，哥哥？你有冇體諒下你老婆大肚啊？你老婆係幫你生 B 啊？喂，你咁講嘢嘅你，仲要話你阿媽話佢專登，你阿媽係咪女人嚟嘅啫？你阿媽肯定未屙過，呢兩個唔係喺你阿媽個圓圈度出嚟㗎。講嘢嘅你阿媽。我阿媽啊，以前佢生嗰陣時啊，都唔係咁㗎啦，係咪以前生到一直做到而家嘅？每一個女人每一個年代都唔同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姐姐，你阿媽就係因為以前做嘢生你兩個廢柴咯，蠢材咯，小心啲啊，注意講嘢嚇，因為咧我哋都唔知道。永恆，佢兩兄弟都唔係啊，佢阿媽個圓圈度出嚟㗎，冇辦法，佢阿媽未經歷過啊。以前你阿媽就好似做嘢入親個樓啦，先至咁傻啫。如果你阿媽好似你老婆咁啊，瞓覺都冇咁傻啦，生你出嚟。我都有幫手啊，我仲有帶2個侄仔。你我冇做嘢，我都一直有做嘢㗎，做多啲嘢，多啲運動先好順產出嚟啊！我媽以前就係順產我嘅。妹妹，我對住你老公無語啊！你自己諗下啦。你日後為咗你嘅 B 同你嘅日後，你自己諗啦。你嘅幸福你諗，你對住呢個老公係冇幸福㗎。一個女人最幸福係陀 BB 嗰陣時㗎，個老公係好照顧你㗎。陀 BB 嗰時啲老公，如果呢個老公咁樣嘅，我覺得佢不配為人嘅夫，亦不配為人嘅父。係啊，我好想我老婆順產㗎。佢咁樣做多啲嘢，就可以順產都唔使受剖腹啦。邊個講俾你知啊？順產係啊，你想要我做嘢啊？你想要我做嘢，你一直就係話啲可以順產乜嘢？你眼入邊啊，即係得你2個侄仔啊，得阿哥啊，得阿媽啊，根本冇我。咁即係話你係排最後一位。阿妹妹，因為你老公係一個扶哥魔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日後你生完啦，佢都係嗰2個侄仔為首嘅，以大佬為首嘅咋。係你好啊，呢個姐姐仔，你又評論下，你又有咩見解呢？阿小月，我落去啦，俾其他人上嚟評論啦，我唔好壓住個位啦。啱啱嗰個哥哥咪話3個月好即係睇你冇變化嘅，我好想講下啫。我想講下啫，你聽我講啦，我依家都差唔多3啦。但係當我哋女人咧嗰啲孕激素咧去到幾十萬嘅時候咧，真係好難受。點難受法啊？你講下俾佢知。嗱，我見到有好多啲師奶、一啲女仔啊，啲年輕嘅女士練咗上嚟嘅嚇。雖然我唔嘔啊，但係咧，哇嗰個胃啊，日日到黑啦，脹到好似想嘔嗰啲，然後又食唔到嘢，然之後咧瞓覺又瞓唔到啦，然之後我側住瞓又唔得。即係好似嗰啲病人啊，要半坐住先瞓得着㗎。即係，然之後佢話佢老婆連飯都唔煮，你有冇諗過你煮飯嗰啲油煙啊，對小朋友都唔好，而且你先3個月，你萬一個唔覺意，即係搞到咩咁，你連自己個 BB 都冇埋，咁你點好啊？你點解唔諗過嘅？大把都係大肚婆啦，點解人家得我哋自己唔得？大把男人啦，點解其他男人可以做到嘅嘢你唔得？我老公翻嚟佢都煮飯俾我食，乜嘢家務都唔使我做。我阿媽講啦，大肚婆啊，應該多啲運動啊。佢依家唔適宜運動啊，佢要去到晚期先運動㗎。佢依家都未穩定，你叫人哋去運動，你想運動埋嗰啲走啫係咪啫？你係咪唔想要啫？即係你要嗰2個侄仔夠啦，係咪啊？即係自己嗰個唔要係咪？唉，我之前我同我哋去睇嗰陣時，主任都教我啊。嗰陣時5個月左右咧，你叫嗰個主任拜拜啦，人哋先3個月，有乜可能叫佢多啲運動嘅啫？咁你老公肯定係一個妻管嚴嚟㗎啦，咩都聽你話。我同你講唔係，係佢知道我自己辛苦，佢每日都問我邊度唔舒服，邊度有變化。人哋係要佢學識做一個爸爸，唔係學識去點樣去管嗰啲咩外甥。我同你講啦，咩侄仔，我同你講，你個責任係做一個爸爸，做一個老公。一家人邊有得咁分？我要係爸爸，我都係我媽。你老婆唔係嫁俾你大佬啊嘛，係嫁俾你啊。點解要去管你大佬啲嘢啫？佢唔係嫁俾你大佬啊，你搞清楚啊，唔該。倒數第一位係邊個嚟㗎？咁你想點啊？清。呢拎嚟。我想點。我而家你都翻嚟，阿清，咁你聽我講講先啦。你而家想點？你而家要懷孕啦，我真係好擔心你，你不如你翻屋企啦，好嘛？啊，其實咧，點解咧？你個大佬有細路，有定習慣，大佬呢件事你解決唔到，我翻唔到去啊。佢即係話咧，希望你解決你大佬呢件事啊，哥哥仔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咁
點解決啊呢件事？唔係，你聽我大家講埋先啦。點解你大佬咧佢有嗰啲人，你唔責怪佢，反而責怪你老婆懶嘅？懶又點啊？結咗婚一定要做奴隸嘅咩？真係。還有啦，你大佬咧嗰啲咧，就算叫佢打工都治標不治本。有啲嘢咧，即係雖然殘忍啲講句，佢差嗰啲賭乜債，差嗰條數大嘅情況下，我寧願去舉報佢，等佢拉入去，慢慢改造，兼且嗰啲債係唔使還嘅，因為唔合法。幫到佢一次，幫唔到第二次。我明白你呢個係做阿叔嘅話咧，見到呢集咧覺得唔好，會心軟，呢樣我理解。但係咧有啲嘢真係幫到一次，幫唔到第二次㗎。問題喺你阿哥嗰度啊，喺你幫你哥幫得太出面啦，你都唔顧及你老婆感受嘅。嗱咁樣啦，阿哥哥，我同你講，你走去同你阿嫂傾，你同你阿嫂或者你阿哥傾，你睇下點樣。反正呢兩個小朋友咧，我就唔理㗎啦。如果你咁得閒去旅遊嘅，唔該你照顧翻你兩個小朋友，唔得嘅揾法院嚟去傾。你做乜將啲問題全部咁樣兩個細路仔咁可憐，咁點算啦？咁你點解唔去怪你阿嫂啊？你點解唔怪你阿哥可憐咧？直播間嘅人啊，我哋覺得好搞笑啊！你嚟搞笑㗎。你兩個侄仔可憐，你個 BB 唔可憐咩？你嚟怪我哋直播間嗰啲人，我哋直播間啲人非要同你養仔啊！你老婆非要同你養個侄仔啊！咁你阿哥阿嫂乜嘢都唔使做啊，一個去旅遊，一個去睇情上啊！哦，你哋個個都係人才嚟嘅噃。小朋友係無辜㗎，間唔中幫下適當下幫下係好合情合理，但係咧唔好應該下下咁幫佢，父母都唔理啦。搞到咁大做咩？